各位留意港股嘅朋友，星期二早晨，尋日行情真係勁到爆。CK 老師嘅乾貨預判完美中晒，期指同恒指一齊大升，突破關鍵阻力之後嘅目標好清晰。期指尋日開市就裂口高開喺上升偏強段同中期轉勢位上面，跟住直接勁升522點，一口氣衝破26,259、26,581兩個重要阻力位，穩企喺26,581之上。不過呢波升幅唔細，今日要留意會唔會有回調。只要回調可以守住26,581，咁之後直衝26,882，再挑戰前高位27,444，根本唔使等好耐。恒指同期指同步爆發，收市勁升，最高衝到26,668點，剩低於第二度重要阻力26,680得12點。正如琴日所講，只要趁勢突破26,680之後，一定會挑戰前高位27,381，大家靜待呢度關口被攻破就得啦。